子瑩，我唔知點解你唱獨鐘嗰兩個字，水滾啊，水滾水滾，我覺得好滾動喎。因為咧嗱，我頭先即係譬如我哋呢一集啦，曾經有過就係，喂，你揾翻個初戀嘅感覺啦，佢俾到我。我突然間諗起我自己初戀嗰個時係點嘅咧咁，跟住佢望住阿東東講，哇，好滾動啊！有咗交流。我睇嚟阿東東要講先啦，係嘛？新聞好道中，陳曉東，唔該晒。我好中意啊！我好中意。我覺得子瑩咧，直情嚟即係摧毀咗佢嘅偶像啊！我聽到呢首歌嘅一個少女嘅版本咯，好好聽啊！一開頭呢個 technique 嗰啲咧，我覺得係好好嘅，係啦，硬係要講少少嘢嘅話咧，就係嗰個一開頭入嚟嗰時咧，佢有啲係好刻意唱得好短嘅，但係佢有一啲字咧可以俾翻足少少嘅，即係長一啲咁樣。同埋第一段咧，好似我聽到一個少女嘅聲音咯。心被佔據，卻苦無依，是你讓我着了迷。好觸動，好甜啊！咁但係咧，去到後邊嗰陣，突然之間變咗好犀利喎！呢個少女，但係總括嚟講咧，鋪墊得好好，同埋我好中意呢個新嘅編曲咯。多謝。其實我自己都可以試下喎。好嘢 ，thank you，Donald，thank you，俾你啊，今次。多謝東東老師。哇，好，周國峰老師。通常對住偶像唱歌咧，就應該會大打折扣嘅。咁頭先你好似將一部戲咧係重新演。係嗎？嬲尾佢望住阿東東講嘅，阿東東面紅啊！途中阿東東都有初戀感覺啊，大佬。有㗎，所以今日我係俾好高分嘅。你令到東東唔係感情分㗎，即係唔係感情分，我係真摯嘅。你望住佢講個，哇！真係有面紅嗰個感覺。你掂啊你！其實都好難唱到啲評審面紅㗎，因為我哋啲評審嗰塊面皮都幾厚下。好，咁啊，子瑩請你過嚟呢邊先。咁我哋請埋啊。曹越86分，子瑩97分，原唱歌手俾20分啊！仲有阿 Clayton 啊，俾20分啊！係好多謝評審，子瑩恭喜你直接晉級。係曹越，你都恭喜晒子瑩。